我係寫落你辦公室上。今日就會介紹妖怪手錶標型。今日就會試埋音效嘅。咁我哋試下擊咩先？之後就黑暗到你。第三呢，叫做光明大城。之後就係到布利隊長。之後就係到虎面貓。我哋再嚟一次呢個音效。呢個。之後到三頭大蛇嘅必殺近徽章。最尾呢，就到海方主。好啦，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，就 like 我呢條片，或者
嘅話就可以訂閱我嘅 channel。拜拜。